Hello， 各位觀眾朋友，大家好，歡迎收睇《怡景致溫暖家》頻道，我係阿 May。今期嘅節目時間咧，我嚟到咗我哋中山食奇金鷹半山花園呢個項目呢度，我哋發展商係全新推出咗我哋7棟嘅精裝單位嘅，2000蚊嘅成本可以裝到5000蚊嘅效果，125平方嘅戶型，總價咧200萬係有成交嘅。咁而家咧我就位於我哋金鷹半山花園小區門口呢個位置啦，咁大家可以見到我哋嘅入戶大門都係做得非常之氣派嘅電梯入戶嘅吓。咁我哋7棟賣緊嘅戶型咧就有145平方南北對流雙陽台嘅4房單位嘅，仲有係125平方嘅3房南向體驗林嘅單位嘅。咁7棟我哋早期一直都係賣緊毛坯清水樓嘅單位嘅。咁好多觀眾朋友啦，或者我哋早期有啲買咗嘅業主咧，都覺得自己裝修有啲麻煩，特別係香港街坊吓，唔想自己裝修唔想煩。咁我哋發展商咧，亦都收到咗大家嘅信息啦。咁而家就推出咗精裝嘅單位嘅，精裝嘅話咧，大概係2000蚊1平方，可以裝到5000蚊嘅效果嘅，樣板間係非常之靚。箭頭我會帶大家上去睇下嘅。咁我哋金鷹半山花園呢個項目咧就係商場上蓋物業啦，亦都係我哋一個地鐵上蓋物業嘅。我哋小區出門咧就係我哋中山嘅食奇萬象匯啦，落到樓下步行過去就衣食住行全部係齊晒嘅。嗱，大家可以睇翻，你喺呢度仲啱啱開咗一間美宜街，係24小時嘅，買嘢非常之方便吓。咁1樓嘅話咧就有好多一啲茶飲店啦、士多店啦，同埋一啲火鍋店啦，中山首家盒馬先生咧，亦都會係我哋負1樓嗰度嘅。咁你住喺屋企入邊，可以落去盒馬先生買餸煮飯，亦都可以喺盒馬先生買好，叫佢哋幫你加工好，再攞翻屋企食都 OK 嘅，非常之方便。咁仲有我哋上邊仲有可以飲茶嘅地方啦，食飯嘅地方啦，同埋我哋一啲汽車嘅零售啦、珠寶零售、化妝品啊等等嘅零售店，都會喺我哋萬象匯入邊吓，非常之齊全嘅。咁仲有嘅話咧，我哋呢度咧亦都有一間叫做日行酒店嘅。咁呢間酒店係以4星級嘅標準去裝修嘅。每一晚嘅房費咧大概係400蚊左右。如果有朋友過咗嚟住喺呢度，非常之方便吓。咁我哋酒店上邊咧亦都有一個露天嘅泳池啦，同埋健身嘅設施啊，都可以使用到噶吓。咁再有嘅話咧，我哋隔籬咧就係我哋假日廣場，步行過去嘅話咧，大概5分鐘嘅時間可以去到我哋假日廣場嗰度嘅。咁呢一個商場咧，亦都係已經運營咗好耐噶啦，入邊行街睇戲、食飯、休閒娛樂，所有設施係全部齊咗嘅。咁我哋嘅生活非常之方便，全部係落樓即達嘅。再講翻交通方面啦，我哋樓下亦都有永東巴士直接往返香港嘅，每一日咧都有10幾20個班次去往返。現時係已經開通咗噶啦。咁再有我哋係地鐵上蓋物業，我哋嘅話咧離地鐵大概咧就係400米嘅一個距離嘅，喺呢邊過到去步行咧都係3到6分鐘嘅一個時間。咁呢條地鐵線咧會喺2027年正式落成通車嘅。咁到時上去廣州好方便啦，40分鐘嘅時間可以去到珠江新城噶啦，係啦。咁再睇翻我哋項目本身啦，咁我哋成個項目現時咧已經係起好咗噶啦，現樓現證即買即收樓嘅。咁我哋小區嘅話咧，一共有10棟嘅高層建築，一共係有840戶嘅。我哋小區現時嘅入住率咧都達到咗60%以上噶啦，有好多係我哋嘅本地街坊啦，同埋我哋香港業主都住緊喺入邊噶啦。我哋嘅園林綠化咧係達到咗32%嘅。小區入邊咧有好多休閒嘅設施可以俾到我哋業主使用，亦都有翻一個會所啦、會客廳啦咁。
現時都係喺6棟已經整好咗嘅會所，咁仲有嘅話咧就係有我哋嘅社區診所咧喺我哋3棟樓下嘅，咁我哋小區入邊咧亦都會有一個480平方嘅泳池嘅，現時咧都係已經開放並且投入咗使用噶啦，係非常之方便嘅。咁如果你想有更加大型啲嘅健身會所，就係我左手邊主字呢一等咧，就係我哋嘅有健身設施啦，亦都有室內室外嘅泳池嘅，非常之方便。中意游水啊、健身啊，覺得屋苑入邊嘅滿足唔到啦，步行出去3-5分鐘都可以到達噶啦，付費使用，每一次嘅費用都唔會好高噶吓。咁我哋呢個項目嘅地理位置咧係非常之優越嘅，喺市中心嘅話咧嚟講，性價比係非常之高嘅。例如我哋145平方，如果你揀毛坯交付嘅話咧，我哋嘅價格咧就係14,000蚊左右嘅。咁我哋125平方嘅話咧，精裝交付嘅話咧，單價咧就係16,000蚊左右嘅，總價咧200萬以內係會有成交嘅，性價比非常之高吓。咁接落嚟，大家跟住我哋嘅鏡頭上去參觀一下我哋新嘅樣板間。好啦，咁而家咧我就上到咗我哋7棟嘅示範單位呢度啦。咁我哋嘅交付標準咧，亦都係做得非常之高嘅。我哋所有嘅都係用咗一啲一線品牌嘅裝修嘅。大家呢啲裝修嘅所有材料咧，都係可以見到嘅。咁我身後呢兩個咧，就會係125平方嘅戶型。咁我哋而家嘅話咧，精裝交付嘅話咧，總價係200萬左右就會有成交嘅，我哋一齊入嚟參觀一下。咁首先嘅話咧，我哋入戶大門咧會係我哋一個交付標準啦。咁我哋嘅交付標準咧就係而家大家見到嘅所見即所得吓。咁入戶門啦，咁入戶呢度入嚟咧就係我哋嘅廚房啦。咁廚房嘅話咧，亦都係做咗白色嘅一啲櫥櫃啦。咁呢種顏色嘅裝修嘅話咧，你無論用幾耐，其實都唔會過時嘅。嗱，呢度有一個好大嘅雪櫃位置喺呢度，可以擺到雙門嘅雪櫃嘅。咁呢度有一扇窗啦，咁呢扇窗打開咗之後，你成間屋嘅通風效果會更加好。咁出翻嚟嘅話咧，就做咗一張島台喺呢度啦。咁呢度嘅話咧，可以同時容納6到8個人去煮餸食飯嘅，係啦。咁呢度咧就做咗一整面嘅一個儲物櫃喺呢度，係可以收納好多嘢，睇起身嘅話咧，成間屋都唔會咁亂。咁大家可以睇翻我哋嘅天花造型啦，都係採用咗現時最新嘅無主燈嘅一個設計嘅，同埋咧我哋亦都係用咗一個風管機嘅。房間同埋客廳咧，亦都係全部做好咗嘅，係啦。咁呢邊嘅話咧，就係有一個餐邊櫃喺呢度啦。咁大家中意飲咖啡噶，咁樣都可以參考翻我哋發展商呢一個擺設嘅，係啦。我哋再睇翻客廳部分，咁我哋嘅客廳嘅話咧都非常之闊落嘅，呢度擺咗一張好大嘅 sofa 喺呢度，咁離我哋電視背景牆嘅位置咧都仲係好闊落嘅，咁可以擺到85寸甚至更大嘅電視都可以擺到嘅。嗱，大家可以企喺呢個位置，跟住我哋鏡頭喺呢度睇翻入去，我哋成間屋咧係非常之闊落嘅，同埋我哋嘅採光咧都係做得非常之好嘅吓。咁再出翻嚟就係我哋陽台啦。咁我哋125方呢一個戶型嘅話咧係南向嘅單位嘅，睇出去嘅景觀咧就係睇翻我哋園林嘅一個景觀嘅。係啦，都係冇任何遮擋嘅。7棟嘅話咧，仲可以睇到我哋泳池。更加高層少少嘅話咧，右邊呢邊咧，仲可以睇翻我哋嘅城市嘅景觀嘅。我哋再嚟參觀一下我哋嘅洗手間同埋我哋嘅房間啦。咁呢邊嘅話咧，
入嚟就係會係我哋一個公共洗手間啦。咁我哋呢個洗手間嘅洗手盤係做咗分離嘅一個設計嘅。咁我哋嘅設計咧，亦都係非常之新穎嘅。咁呢度咧做咗一塊鏡咁樣嘅設計，咁樣可以照住睇住你成間嗰個空間會更加大嘅，係啦。咁入翻嚟就係我哋嘅洗手間啦。咁我哋洗手間嘅智能馬桶交付啦，沖涼呢啲3件套啦，同埋咧我哋嘅牆咧亦都係做咗牆尖到頂嘅，係啦。咁我哋嘅地板咧，全屋都係用咗呢個顏色嘅地板嘅。嗱，再睇翻我哋房間，咁我哋房間呢度咧擺咗一張5尺床喺呢度嘅，仲有書台啦，同埋衣櫃啦，喺呢邊都可以見到。嗱，我哋天花造型啦、風管機啦，都係做好咗交付嘅。呢邊仲有另外一間客房。咁我哋呢間客房嘅話咧，有一個好大嘅飄窗位。嗱，呢邊嘅景觀會更加靚一啲嘅，可以見到我哋入戶大門啦，同埋我哋成個泳池啦，幾乎都係可以見到啦，冇任何遮擋下。咁仲有位置可以做到書台啦，同埋嵌入式嘅衣櫃啦，都好大呢個衣櫃。係啦，咁再出翻嚟呢邊就係我哋主人房啦。我哋呢個主人房都好闊落嘅，擺咗6尺床喺呢度。後邊咧仲擺咗一個好大嘅化妝台喺嗰度。呢邊咧就會係我哋衣帽間嘅一個設計啦。係啦，咁再入翻嚟呢度就係我哋主人房嘅套廁。咁我哋呢一個咧就係我哋發展商全新做嘅樣板間哈，大家見到呢種裝修咧都係目前嘅話咧非常之新穎嘅呢種設計，你無論用幾耐住幾耐佢都唔會過時嘅。你2000蚊1平方裝出呢種效果嘅話咧係非常之有性價比嘅，係真係做到咗有5000蚊嘅一個效果嘅。咁呢一個則嘅話咧，目前在售嘅總價咧就係200萬會有成交嘅。樓層都可以揀，全部係睇翻我哋園林嘅一個景觀嘅。咁早期如果有想了解金鷹半山花園，有想買作大裝修嘅觀眾朋友，可以call 翻我，約我上嚟睇呢一個單位噶啦。而家咧我哋發展商嘅價格咧都係比以前係優惠咗好多嘅。之前嘅話咧，清水樓都要18,000、19,000蚊，而家係帶埋裝修先16,000蚊左右1平方，性價比係非常之高嘅。咁今日咧，我就主要係嚟同大家分享下呢一個精裝嘅示範單位嘅視頻啦。如果鏡頭前嘅你有興趣嘅話咧，就可以 WhatsApp 我派車免費喺香港接送大家上嚟睇下。咁今期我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